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Sakelo。咁啊，雖然我着緊短袖衫啦，咁啊香港啊，就算去到聖誕節都仲未好凍嘅。咁但係啊，因為始終都踏入秋冬之時啦，咁啊秋冬食嘅食物咧，我哋揀嘅清酒咧都唔可以太薄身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次咧就想介紹一隻咧好適合係秋冬飲用嘅酒釀造嘅酒米紅丁啦。紅丁咧就有最古老嘅酒米之稱嘅，咁佢係1859年咧喺江山縣俾一個農夫發現嘅。咁啊紅丁咧除咗係最古老酒米之外咧，其實咧佢孕育咗生咗好多唔同嘅酒米出嚟嘅，包括酒米之王山田錦啦，仲有500萬石啦、愛山啦，同埋好多酒米啊。咁即係其實佢好多子子孫孫嘅。咁啊95% 嘅紅丁咧都係喺江山縣出產啊。咁啊江山縣咧位於日本嘅中部啊，天氣比較和暖，咁所以咧其實佢啲米咧就大約10月度先至收割嘅，咁啊所以咧就叫為晚生米啦。咁啊紅丁作為晚生米咧，其實晚生米嘅特色咧就係比較口感強啦，好濃烈嘅味嘅，咁啊所以亦都係反映喺紅丁身上嘅。咁今次咧我就會一次過介紹5支由紅丁釀造嘅清酒嘅。咁啊，第一支要介紹咧就嚟自奈良縣嘅兆豐紅丁純米吟釀秋式生酒。話呢支酒咧嗰個 spec 都好犀利啊！佢真係有好多種唔同嘅方法。咁啊，第一啦，佢顧名思義有紅丁釀造啦，咁所以咧個口感好強嘅。咁第二樣嘢咧，佢就係生肺試入啦。咁生肺咧就用天然嘅手法咧去製造酒母，咁所以咧呢種方法咧個乳酸感個酸度咧會好強嘅。咁啊，第三種咧佢就係中取啦。中取嘅意思咧，即係佢係要壓榨出嚟嘅酒咧就要中段嘅。咁因為咧其實初段咧通常就好 raw 好多雜味嘅，咁中段咧就認為咧係最靚啦、最順滑嘅一部分嚟嘅。咁第四個咧就係佢係無濾過生原酒啦。咁即係話咧佢係就咁直出，冇做火入，冇加水，最原始嘅酒味道俾你睇到嘅。咁所以呢啲酒咧其實佢好有口感啦，係紅丁帶嚟嘅口感啦。佢有一定嘅酸度啦，因為其實係生肺嘅酸度啦。咁啊，但係佢亦都係好 fresh 啊，冇加水冇加成嘅。咁啊，呢一種咁強烈嘅酒咧，喺冬天咧我就會建議咧係同一啲麻辣火鍋啊、煲仔飯一齊食啊。咁咧你就支酒咧就同嗰個食物可以好 pair 啦，就大家都唔搶大家啦。第二支要介紹咧就係嚟自名古屋市嘅釀詩人九平次 Lammenson 紅丁啦。咁啊佢有好濃郁嘅果香啦。咁啊紅丁酒米咧就帶嚟好紮實嘅口感嘅。咁咧所以咧嗰個果香咧喺後段咧係有苦有甘嘅。咁啊另一樣咧佢微炭酸感好強啦。咁有啲係香檳感嘅清酒。咁呢一種果香咧就最適合咧係配海鮮啊或者 seafood platter 啊呢類係最佳選擇嚟嘅。咁啊因為佢可以帶出海鮮嘅味道啦，咁啊清酒嘅果香咧都可以中和呢啲腥味嘅。出產呢啲酒嘅慢性釀造咧，其實佢早年咧就曾經咧就support 個員工咧去法國酒造學釀酒啊，咁所以咧其實出咗呢個 Lammenson 嘅系列啊，咁都係屬於一種咧新派嘅清酒嚟嘅。第三支要介紹咧就係一支聖紅丁純米大吟釀生丸啦。咁啊我曾經攞呢啲酒咧去參加過咧我哋自己 Sake 朋友搞嘅 Jollibee 雞 Food Pairing 嘅比賽啦。咁啊攞咗呢支酒咧我就好幸運贏咗。咁啊我嘅 pairing 理念咧就係希望咧用生丸嘅酸度咧去洗走雞嘅油膩啦。咁等大家食隻雞咧就冇咁油嘅。咁但係因為雞本身咧嗰個濃味啊，炸雞都好重啦。咁我又唔想支酒咧完全冇晒味，太淡變雪碧。咁所以咧我就覺得用紅丁咧去做咧，咁就可以有翻個濃味同埋口感咧去 pair 到絲雞嘅。咁啊個再你別計，咁啊我都覺得做得幾好嘅。第四支要介紹咧就係九龍左衛門雅山樓純米吟釀生酒。咁啊依支咧就係嚟自山形縣嘅酒啦，咁都係用紅丁釀造嘅。嗱依支咧就係相對我飲過咧用紅丁釀造嘅酒咧比較清爽嘅一支嚟嘅。咁啊佢咧就原始嘅吟釀香氣咧，其實你喺花冷啊即係凍飲嘅時候咧入口係較甜啦。咁啊開始之後咧就會回甘㗎啦。咁啊係清
清甜爽朗啊，即係好似我頭先咁講啦，少數爽甜嘅紅丁嘅。咁啊清酒咧，佢喺嗰個甜度同個酸度嘅平衡咧做得非常之好啊。咁咧就係一個我覺得好適合咧，即係入門啊清酒入門者飲用嘅酒嚟嘅。呢啲酒咧放喺台上面咧，變成室溫咧，佢有另一個味道咧，就係嗰個滋味會增強咗。咁其實好多酒都好得意㗎，其實咧佢喺唔同嘅溫度飲用有唔同嘅效果。咁呢一支亞山樓都係嘅。咁啊，但係佢本身都係我頭先講係一種比較少嘅爽朗嘅紅丁啦。咁所以我都會建議咧，你可能真係配合翻一啲即係壽司啊或者海鮮咁嘅食物嘅。第五支要介紹咧就係天吹純米吟釀紅丁啦。咁啊，呢啲酒咧嚟自佐賀縣啦。咁啊，口感咧好圓潤嘅，有層次。咁咧佢有吟釀嘅幼細啦，咁亦都帶啲微碳酸㗎。咁所以成支酒咧就俾人好舒服嘅感覺啦。佢唔係一般嘅花香果香嘅，佢咧亦都非常之紮實嘅，因為亦都係呢個紅丁米嘅力量啦。咁所以咧呢啲酒咧雖然佢有啲微碳酸，好似有花香果香，但係咧我會幾建議咧係配廣東菜，一啲我哋廣東嘅小炒皇啊，我哋嘅蒸雞啊，甚至乎炒飯咧都會同呢支即係天吹純米吟釀紅丁會好夾嘅。咁啊，介紹咗5支紅丁啦，咁啊嚟自日本各縣都有佢自己嘅特色嘅。不過咧，其實紅丁嘅紅韻咧，始終都係每支酒咧都有出現到啦。咁啊，其實紅丁咧，又我自己就覺得未必好適合初學者嘅，因為你會覺得佢真係比較 rich 比較濃。但係可能你飲咗清酒一段日子之後咧，你又想追求唔同嘅感覺咧，咁啊紅丁係不二之選啦。咁啊，正如我條片開頭所講啦，因為踏入秋冬之時咧，大家嘅食物咧都係一啲口感比較強咧，咁所以其實紅丁咧係都幾 pair 到秋冬嘅食物嘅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啦！咁記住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 Sakelo 呢個 channel 啦。咁啊，有咩問題咧可以留下 comment box 問我啦。咁或者咧就去到我 IG Sakelo 或者我個網站 sakelo.com。咁啊，可以 message 咗之外咧，其實咧入邊都仲有更加多嘅清酒資料嘅。咁啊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